其實保險係一個好貴嘅嘢嚟嘅，係一個好貴嘅嘢。但係當你需要嘅時候，你就唔會覺得貴，係你就唔會覺得。所以我哋會形容就係我將呢樣信息交俾你哋之後，尤其是喺加拿大咧，人壽保險係唯一一個地方係可以唔需要俾稅嘅地方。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賠償唔需要俾稅，你嘅錢擠咗入去升值，即係裏邊有現金價值、有紅利，呢啲全部都唔需要報稅。係咩？係啦，咪即係等於 TSFA account。係啦，RSP 類似 RSP 裏邊增值嗰啲全部，即係你一路咁樣供錢落去份保險，保險本身有現金價值、有紅利嘅嗰啲嘅每年派嘅紅利。但係你攞出嚟就要俾稅啊。係啦，攞出嚟有兩個方法。兩個方法，第一個方法就係攞錢出嚟咪照報稅咯。第二個方法咧就係用借錢嘅形式去借裏邊嘅現金價值同紅利借出嚟。借錢咧就唔需要報稅。咁我還咧？還咧你可以還，但係你可以選擇幾時還。有啲咁嘅蠱惑嘢嘅咩？冇錯啊！咁因為人壽保險嘅賠償係唔需要報稅，而賠償嘅金額某程度上都會大過你借嘅錢。今日咧真係好多內容喎，真係。其實呢個 message 咧，即係呢個認知咧，其實喺全個加拿大華人或者即係喺 Vancouver 嘅華人嘅 agent 咧，都已經 promote 緊呢樣嘢。只不過佢哋唔會好明顯地話俾你聽呢個係人壽保險咁解啫。但係如果我直情話俾你聽呢個係人壽保險嘅產品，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。係啦，咁所以你可以揾你嘅 agent，同你 agent 講。唔係，